好啊，又係我啊！咁今日呢，我就想教大家呢點整雙人嚟屋企啦。呢個問題困擾住唔少新手啊！唔緊要，今日我幫你解答啊！咁首先呢，就要起間屋啦。咁間屋其實好簡單都得嘅。咁間屋呢，就淨係要幅牆，即係背景啦。咁就同埋要凳啦、台啦，佢先會嚟嘅。哎呀，好多咗添。咁多咗嗰啲牆呢，咁就用錘仔剝爆佢啦。剝錯位添。好啦，咁呢，就整埋凳台，同埋呢仲要火把嘅。冇火把呢，佢都唔會嚟嘅。我就用傳統搞錯，我就會選擇用啲呢較傳統啲嘢，即係木台嘅木凳。咁我就唔會用骨台骨凳嘅咁樣。不過你中意嘅話，可以試下嘅。咁就鋪埋火
把就 OK 啊。咁當然就整翻對門啦。你唔整嘅話都得嘅，咁就可以用泵，可以封住佢，密實佢，咁佢出唔到嚟，咁你又入唔到去咁樣，唔緊要嘅，都可以同佢傾到偈，即係我咁樣啦。隔一層呢，咁可以篤到佢嘅話，咁唔介意嘅，封住佢話。整咩？整門。好啦，咁大功告成，咁就要等一陣啦。咁等一陣個商人就會自然嚟啦。咁如果你見到佢幅相呢，即係呢啲啦，佢幅相貼咗喺度呢。咁即係代表佢已經係嚟緊㗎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已經有啦。睇下先，你睇下，佢貼咗幅相嚟呢，咁個商人即係代表抵達咗啦，即係好快會抵達。咁我今日嘅教學就到呢度啦。相信就幫到唔少嘅新手啊，希望幫到你哋啊。咁再見啦，咁多位。